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抬頭一望，見到有啲有錢人將好多錢投入聖殿嘅奉獻箱，佢又見到一個好窮嘅寡婦，佢只係拎咗2個好細嘅銅錢投落去。耶穌就話：我實在同你哋講，呢個窮寡婦投嘅比起所有人都更多，因為其他人都係用自己多出嚟嘅錢去奉獻，但佢喺自己缺乏嘅時候，竟然將自己全部生活費都獻上。今日耶穌講咗一個好感動嘅故事啊！表面睇落去，嗰啲有錢人奉獻好多錢，好似好勁咁，但耶穌唔係睇銀碼，佢係睇心。嗰個寡婦好窮，但佢仍然願意奉獻，而且係將自己最重要嘅都交俾天主。呢件事教我哋，天主唔係計我哋俾幾多，而係睇我哋有幾真心。就算你好細力、好細份心意，只要係真心，都好珍貴。我哋反思一下，我係唔係淨係喺多出嚟先願意幫人呢？我有冇用心去愛人、去分享呢？我願唔願意為天主付出少少自己最珍貴嘅時間或心意呢？主耶穌，多謝你教我哋，你睇重嘅唔係我有幾多，而係我有幾真心。求你幫我學習分享、奉獻、關心人，就算係好細嘅心意，都願意交俾你。阿們。